嘅球員啊，咁啊身材就好輕盈啊，見到佢就一推就過嗰款嘅。咁佢邊又搏到一個罰球先？都要留意啦呢啲位置啊，直射又得，俾中間又得。有啲爆炸頭點搞法先啦？查祖利啊，直接借埋去啦！好啦，咪而家就孟加領先1比0啦，12分半鐘啊！呢個波射得咁靚嘅嚇，啱啱趙鴻輝封咗個位喎，但係個波都俾佢射入嘅。咁啊喺沿途嗰度啊發生咩事咧？咁睇睇先嚇，哇！在場嘅球迷就高興啦，因為呢個波咧其實都幾邊嘅，如果佢係彎就彎翻個死位，又俾佢做到喎。睇清楚佢點樣射得咁靚先個波，射波就係呢個查祖利啊！真係原來即係射罰球都有翻咁上下嘅喎。咁啊，陣中嘅升級戰將啦，亦都攞到佢人生第2個大國嘅入球啦。6月份友誼賽2比0擊敗不丹嘅時候咧，就響國際賽生涯咧就開咗齋。呢條波係第2球啦嚇，再嚟自一球咧罰球嘅直射。咁現場球迷啊，當然啦，啲主隊 fans 好興奮啦，仲未有機會欣賞翻個慢鏡住我哋。係啊，呢個波係比較邊㗎啦，再欣賞啦。過程中個波係咪